各位發生咩事哦？咁多拜哥嘅，咁多拜哥嚟到新村呢度嘅，所以今年係特別啲嘅，所以今年我哋要搞一個叫做騎行尋寶，就好似平時我哋按跛咁樣一模一樣嘅，所以我哋會發一個 tutorial 俾你睇咗，你就跟住平時我哋按跛咁樣 tutorial 行嘅。問題係尋寶騎行呢，就係多咗一樣嘢啫，你去每一個站都會尋寶，尋寶嘅意思就係佢會俾 tips 你去嗰度地方發掘嗰啲尋寶嘅答案。OK， 今日我哋好榮幸跟我哋嘅Ricky， 呢個係Ricky。Hello。So 去 Treasure Hunt 尋寶遊戲之父嚟嘅中文，啱喎，中文汽車尋寶汽車嘅，所以同我哋拜哥 crossover。今次嘅尋寶騎行係我哋第一次去舉辦嘅，我哋有包括Guitar Tour and Travel 同埋Ricky 好有經驗嘅，一齊去舉辦嘅。所以我哋會更加融合下佢哋咁多年嘅經驗啱冇？大家合作，因為頭先我有跟起咁樣轉一個窿睇下啲路線其實係同我哋平時拜哥按跛嗰啲路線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係分別係去尋寶揾答案啫。所有嘅答案我哋都唔知嘅，包括我，都去慢慢去製作嗰啲問題出嚟俾我哋自己答嘅。係啊，更加知大概知道個路線啫。係。因為我要問下路前輩係點樣嘅路線啱你哋拜哥行。啱。所以我哋今日揀到啲路線係盡量係行俾你哋中意行咁嘅路線嘅。應該 OK 啦，我睇到都有得壓下彎啊，悠下，食下嘢啊。用下頭腦relax 下啦，幾好噶！真嘅，真係好新鮮啦！所以而家嚟講，你哋唔認識我尋寶遊戲唔緊要，最緊要認識下呢啲呢個好出位㗎，經驗豐富啊！大家，我哋拜哥即係講，我個人嚟講係大概係5年幾啫，佢係超過20幾30年啦，係幾有經驗啊！敬請留意，記得報名參加啊 ！Thank you very much 所以我哋5月再見係，OK，拜拜。我哋嘅尋寶騎行仲有好多 sponsor 好多贊助，就有沙登摩多贊助啦，仲有博華wood啦，電商贊助啦，仲有我 Uncle Chin 贊助少少嘅重機客友啦。而家喺邊度啊？我哋喺Serdang Motorcycle 啱喺度咧。首先講我哋Guitar Tour 舉辦第一次，真係第一次 Motorcycle 尋寶遊戲。我哋好榮幸都有 Uncle Chin 做我哋嘅 captain。咁呢位係 John Serdang Motorcycle 嘅老細。我哋一個尋寶遊戲咧，有 Serdang Motorcycle 嘅支持，佢哋都會送出好多獎品啦、voucher 啦，獎品就想留翻俾你講啦。咁 OK 嘅，講真嘅，揸車尋寶遊戲咧，就好多人都試過。如果係講按跛咧，就第一擺去舉辦，啱冇？再加上我哋沙登摩多嘅阿 John， 佢有 sponsor 啦，大概係2000蚊左右嘅 voucher， 以上2000蚊以上嘅 voucher 同埋產品。因為如果係講送產品俾你，譬如講啦，你嘅手紋嘅 size 你唔知咩 size， 所以佢會加多少 voucher， 啱冇？係啱。你又攞到個 voucher嚟呢度，你揀到咩啱嘅？而家嗰張 voucher，譬如講啦，係值100溝啦，你攞到嘅係190溝咧，你係貼90溝就搞掂咗，係咪？冇90溝就得咗，咁樣咧就比較好啲，因為你會揀每一樣嘢係咪都適合自己。如果係講單單咁樣一個產品送俾你，有可能唔適合你啊，啱冇？係咁啊最好噶啦嗬。仲有抽獎遊戲，我哋都好期待個遊戲點樣玩。我哋下個禮拜記得冇？我哋咧就會去行一輪，跟住就會介紹成個遊戲點玩嘅。所以我哋會再分享大概點樣介紹我哋按跛騎摩托跛點樣去玩。OK， 所以我哋到時候5月份第一站我哋係嚟呢度係咪？5月16號啱喺度集合。喺呢度集合。啱，最重要。如果係講你哋覺得裝備唔夠嘅、安全唔夠嘅，你哋可以響呢度睇咗先。你哋請留意，有時佢哋有 event 有 offer 嘅。睇幾多人幾熱鬧。嗰個係我哋會支持多少 voucher 針啦，同埋多少產品啦。希望呢個活動可以進行到仲多
happy 啊，係最緊要 happy 啊！大家多多支持。係多謝，真係多謝 Sedap Motor，多謝雪丹摩多，你哋如果嗌玩仲可以報名嘅，冇問題啊！快報名。 OK，好拜拜。各位，如果你哋有意思我係參與呢個尋寶奇行嘅，快快報名啊！我哋只限收50位嘅啫，所以依家剩翻係大概有20幾人嘅空位啫。如果有意思嘅，可以聯絡我 Uncle Chin 呢度啊，所以我仲會下一集點樣介紹行嗰個尋寶遊戲嘅路線，敬請留意下一集，拜拜。Yes，小心黑炮啊，嘅知。 OK，嚟，so 我哋今日專程嚟下一站我哋嘅尋寶遊戲揾嘅路線，所以我經過一個地方係好刺激嘅你。呢隻